Hello， Tony 啊，嗱，今日咧帶大家嚟到啟德嘅 Double Close 啊。今日帶就唔係做一啲流水嘅 case，今次係做啲咩咧？就係幫一個客人開箱，就睇下你佢棟樓而家啱啱收翻嚟嘅時候咧有咩問題。嗱，今次咧我哋會用一個建築師同埋一個驗樓，即係叫驗漏水嘅專家去睇翻而家啲新樓嘅狀態係點。嗱，所以我哋今日咧就會做一啲蓄水嘅測試啦，同埋睇棟樓嘅質素究竟有咩瑕疵。大家又成日喺度諗，究竟點解現樓或者叫新樓咧，成個報告有啲咩問題？同埋再加上，如果大家有睇我哋嘅 live 咧，都有講房嘅 size 點解永遠都係2.05米定係2.1米咧？嗱，一陣間一一同大家講，帶大家睇下發生咩事先。咁講一講 Double Close One 嘅資料啦。咁其實呢個盤咧就由會德豐啦、恒地啦、中海同新世界合作 joint venture 去發展嘅。總共大概提供361個單位，而個尺數咧就由200幾尺就去到1200幾尺，售價咧就由400幾萬去到1300幾萬。嗱，今日我哋去開箱嗰個單位咧，就屬於一個叫做比較中層嘅 J 單位。成個屋苑啊，其實本身佢就話有3個 tower， 即係叫 Tower 1、2、3，但係其實就係2座，因為有一座咧其實已經係含咗其中嗰2座㗎啦。嗱，一齊睇下今次我哋驗樓嗰樣嘢。喂，其實記得好得意㗎，所有我哋去過啟德嘅盤都好啦，唔知點解咧，其實停車場永遠都收唔到啊。咁呢個係唔知係發展商嘅問題啊，定係所有發展嘅商嘅問題啦。所以停車場咧永遠都冇信號嘅，所以咧大家好似喺部 lift 咁冇信號，與人隔絕咗。今次咧就帶大家嚟睇到一個叫中層嘅 J 單位啦。嗱，今日咧其實呢個單位咧就業主就啱啱收咗樓，所以揾咗我哋幫手啦。咁嗱，呢個單位咧首先講講咧，應該484尺，大概就賣787萬。嗱，今日咧其實呢個局就2房1廁嘅單位嚟嘅。嗱，首先大家都睇到啦，一個飯廳或者一個廚房啦，咁同埋一個客廳啦。咁其實咧喺個原則裏邊咧，我哋係揾唔到有一個飯廳嘅位嘅。咁陣間我哋會詳細講成件事啦。好，跟住帶大家嚟睇啦。嗱，一個所謂成日都講一個2米乘2米嘅房，咁陣間點解一個2米乘2米嘅房咧？我哋都會再告解俾大家聽嘅。咁好啦，呢個主人房啦，其實呢個主人房喺度咧，其實就3米乘2米度，就其實成件事好得意嘅，就永遠喺香港買主人房咧，都冇可能有一個3邊落床嘅地方㗎啦。嗱，當然你要擺張 king size 同 queen 落去咧，更加都冇意思嘅。咁所以一陣間我哋會再解釋。嗱，再睇一次咧就係個廁所啦。嗱，一陣間廁所咧，我哋會做一次一個蓄水嘅測試，睇下佢而家因為成日而家發生咧新樓嘅問題咧，就引致到一啲漏水啊，或者佢之後要整嘅問題。咁所以咧，一陣間我哋咧就會將成個廁所做一次蓄水測試，用一個紅外線同濕度嘅方法，睇下佢有冇一啲潛在嘅漏水問題。咁如果發生有任何嘅嗰啲漏水問題之後咧，咁我哋咧就要叫翻發展商快啲執翻佢，因為一入咗嚟之後咧，其實永遠都一執咧就會好煩㗎啦，同埋就會好大嘅滋擾性。嗱，呢個就係我哋嘅廁所啦。咁嗱，嗰個單位嘅廁所其實相對都比較狹窄嘅。咁但係咧，如果我哋而家要睇嘅時候咧，最緊要一個基本嘅 function 夠唔夠就係嗰個斜水。嗱，如果大家睇到咧，其實當我哋理解佢鋪瓦嘅時候咧，個瓦仔罅咧就係喺一個水平線嘅範圍啦。咁我其實咧最簡單其實就用把尺拍埋佢。如果我哋睇翻如果呢個尺大概係260mm 啦，我哋成日都講毫米，因為我哋係建築師。咁跟住睇翻呢邊啦，因為睇佢斜水夠唔夠咧，我哋就睇翻呢邊嘅時候，斜水夠唔夠？大概就而家呢度係270mm 嘅啫。嗱，相對如果成個廁所嚟講咧，佢係大概有一個，我哋大概係講緊幾闊咧？大概講緊一個1.3米嘅缸，企缸落去，其實得唔夠10mm 斜水咧。其實相對上佢哋個斜水係比較淺嘅。咁但係因為可能考慮個水量嘅問題啦，所以佢哋話亦都係雲石嘅問題，所以佢哋唔可以做到好斜。嗱，但係反而咧就會見到其實喺個去水嗰度咧，其實佢哋做咗一個比較深啲嘅窿同坑喺度。會見到而家開出嚟咧，就會直望到佢落去嗰啲清頭髮嗰啲格。咁呢隻咧，其實咧同我哋成日都講啦，呢隻咧就唔似係扭落去嗰啲，而係就係用雲石黐晒佢嗰隻，就唔係我哋成日講扭牙嗰隻。咁但係呢個最大其實成日都講啦，一手樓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因為佢哋一定要賣啲最好嘅料俾你，
所以用啲所謂嘅雲石瓦好雲石鋪落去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咧好明顯咧就會做到好大塊，佢哋做嘅斜口做得唔好。譬如你而家我哋前面呢度部分嘅地方咧，個科水一定唔會好夠，因為佢哋塊瓦實在太大，所以佢斜水一定做得唔好。但係反而咧而家個企港咧，你會見到一啲雲石條嘅問題咧，其實就會翻出嚟咧，就有一樣嘢就係雲石其實都會吸水。如果佢哋啲雲石嘅質量，佢冇油晒成個絲乸再黐落去，就咁將塊雲石黐落去嘅時候咧，佢好快啲水咧就會喺呢個嘅地方吸飽咗之後咧，儲滿咗個跌級樓板，即係生芹咧就會溶翻出去。嗱，順帶一提啦，因為我哋咧就喺屋宇署同埋喺嗰個賣樓書嘅文件裏邊咧揾唔到暫時有圖則啊，因為屋宇署未上載。咁所以咧，其實成個我哋所謂跌級樓板嘅範圍咧，我哋而家暫時 check 唔到，因為賣樓書都唔會講。所以呢個部分咧，當之後有消息或者我哋出呢條片之前，如果我哋揾到咧，我哋會話埋俾大家聽，其實跌級樓板個範圍喺邊度。咁最大個原因係因為咩咧？其實後邊就有一個叫喉管槽，所有座次嘅去水啦，我哋企缸嘅去水啦，全部會播喺後邊個喉管槽，就直落成棟大廈㗎。咁即係出邊嗰個咧就叫高架喉管槽。佢有理由相信咧，其實去到廁所個範圍都係一個跌級樓板。咁但係有一個好大嘅缺點，就係去到成個啟德所有範圍裏邊咧，暫時喺廁所咧，或者叫生芹或者叫生根 slab 咧，係冇一個 warning pipe 嘅。即係話你如果個生芹咧成日儲滿咗之後咧，係唔知自己儲滿咗，亦都啲水嘔翻出去咧，其實成日都以為自己唔知邊度漏水。再次發生呢件事就係因為香港當有生芹嘅時候咧，佢永遠有 warning pipe 嘅，但係而家全部都冇 warning pipe。嗰個生芹咧純粹幫你做一個魚缸儲水，當你水滿咧，咁你出邊所有地板咧就會焦晒㗎啦。嗱，呢個咧其實係一個所有發展商都唔肯去做，亦都唔敢去做嘅嘢。咁但係本身佢後邊有一個喉管槽，其實佢可以做到 warning pipe 嘅。但係我相信佢今次都應該冇啦。咁一陣間我哋會嘗試同管理處睇一個喉管槽開唔開得俾我哋睇。如果開得俾我睇嘅話，就可以話俾你聽。但係基本上我都好肯定都冇。嗱，呢個就係成日都見到嘅廚房啦。咁通常而家所有新樓嘅單位咧，其實都因為我哋最新嗰個我哋叫 Fire Code 嘅條例咧，就已經可以更新到可以 Open Kitchen 嘅。咁但係成日 Open Kitchen 裏邊咧，大家成日都會遇到點解門口有一幅實心嘅石屎牆啊？因為根據咗現行嘅屋宇署條例，叫 Fire Safety Code 咧，其實講到明，如果你做開放式廚房嘅話咧，你 at least 一定要有一個600mm 嘅實心石屎牆去擋翻住有關廚房有引致嘅火災嘅 spread 嘅。咁呢個係現行嘅屋宇署條例啦。咁你所以見到咧，就算佢明火煮食咧，其實都可以嘅，因為好多時而家新樓咧就已經用咗電動爐啦，就冇明火嘅。如果要明火咧，其實一定要有一幅石屎牆啦。咁其實仲有一個我哋見到嘅花灑口，同埋入邊可能仲有個我哋叫 smoke detector。咁佢所以其實一套嘢咧就可以成為咧，就變成一個而家現場可以做 open kitchen 同埋明火煮食啦。咁你會見到咧，其實呢個廚房咧有好多個唔同嘅部分啦，有個焗爐啦，有晒呢個 tray 啦，有個洗衣機啦。咁其實咧最大個問題咧，成日都講啦，啲喉咧其實喺入邊咧做晒內藏喉。咁當然啦，其實所有新盤啲水喉都係喺樓上天花入嘅嚟㗎，就落咗嚟之後咧就會喺現場喺個牆身度做暗藏就出翻嚟，而去水咧就直接落去一個某個生芹嘅位，就去翻頭先廁所嗰度，跟住就去翻一個喉管度照走。咁所以咧呢個部分咧，我哋都要查翻屋宇署嘅圖則啦。頭先都講未上載啦。咁你會見到啦，其實有個垃圾桶啦，見到一個山頭啦，我哋見到而家有一部係我哋所謂嘅洗衣機啦。咁我哋成日都會見到一樣嘢咧，我哋諗成日大家都唔知咧，就係呢樣嘢啦，呢個嘢啦，呢塊嘢其實係咁樣拆出嚟嘅。咁拆出嚟之後咧，成日都講點解有呢塊嘢咧？其實就因為你再望深啲入邊咧，嗱，其實你而家可能應該都望到啦，入邊咧其實係放佢個櫥櫃升高咗隻腳仔去俾嗰個櫥櫃用嘅。咁但係呢個咁嘅設計咧，其實好易積塵同埋好易污糟，而可能係冇可能去做到清潔嘅。嗱，但係呢個盤裏邊咧，我哋發現到啦，因為咧我哋成日都講牆身後邊咧，就永遠都要有一個白色嘅瓦仔喺度嘅，即係話成個櫥櫃本身後邊應該全白瓦噶嘛。咁但係咧有少少問題咧，就係我哋喺呢個位度見到啦，佢喺呢個櫃嘅後邊部分咧，其實就冇做白瓦嘅。
咁所以咧呢個11咧可能都要同發展商反映翻，因為佢略然有少少我哋叫做將呢個位就做，呢個位就唔做，我都唔知算唔算係偷工減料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承建商冇做啊，定係發展商唔俾佢做咧？咁呢個部分咧，我哋驗樓嘅時候咧會寫埋俾佢哋，希望佢做翻。因為點解咧？個白瓦嘅原則係因為希望廚房就一定要做啲我哋叫內水性嘅物料，就咁油上去就接受唔到嘅。咁所以其實個瓦仔嘅功用咧，就希望透過咗呢樣，即係做翻一啲內水性或者抗水性嘅物料咧，就令到佢可以符合到我哋建築物條例。咁但係呢個位咧，其實佢哋而家個櫃後面冇做啦。咁呢個位咧，我哋要 take note 翻，同埋咧成日都大家都見到㗎啦。呢嚿嘢拆出嚟又唔係，唔拆出嚟都唔係。咁但係其實咧，就清潔嗰個位咧，其實真係略嫌有啲粗糙啦。嗱，大家相信見到個露台啦，咁其實大家都知道計咗嗰個建築樓面尺㗎啦，呢個唔多講。嗱，喺成個設計上面咧，有一個好奇怪嘅位咧，就係唔知點解好多時咧，而家個煤氣掣咧就喺嗰個露台嘅側邊。咁其實我哋有理由相信，我明白點解佢要咁做，就係因為佢比較容易條主喉上，同埋派翻入去個單位度，所以個總掣位咧其實就擺喺呢度比較，佢哋叫比較方便啦。但係我哋好多時以前咧就應該係擠咗入去個廚房入邊嘅，咁但係因為本身佢出邊個喉管槽可能已經冇位啊，咁所以佢冇辦法之後咧，夾硬就擠咗喺個掣喺呢度。而當你個煤氣爐有咩事嘅時候咧，其實就喺呢度閂。咁相對咧，其實個閂口係比較大啦，咁同埋喺呢個位咧，可能都叫比較方便去做嗰件事。但係個掣存在喺呢度個位置咧，其實係咪建築上嘅設計問題啊？定係 E&M 我哋夾嘢嘅時候咧，冇辦法啦，一定要做呢度咧，咁真係得佢哋先知。但係有一樣嘢好奇怪嘅就係我哋成日都驗漏水，其中一個問題就係個露台去水夠唔夠？嗱，其實你要見到一個地台去水喺呢度。咁你大家見到個地台去水應該會試啦，咁但係個問題咧就係如果大家影埋少少咧，其實個地台去水嗰塊瓦仔咧就停咗喺呢個面嘅，咁即係話嗰塊地台去水個瓦仔咧，其實就唔係去到呢個石屎面。咁發生嘅問題係咩咧？如果當個防水有啲咩事嘅時候咧，其實佢咧啲水咧就會跟住嗰個石屎層咧就落咗落樓下。嗱，最近我哋其實都收過好多一啲 case 喺新樓咧，就話佢哋個露台漏水引致到樓下好麻煩。咁但係佢而家咁嘅設計同咁嘅施工咧，其實就會出現咗一個咁嘅漏水嘅防水問題。嗱，一陣間我哋都會試一試，但係個問題就係你睇到呢個咧，就其實有少少我哋叫偷工減料嘅情況，因為嗰塊瓦仔其實唔係撞到去嗰塊石屎面啦。咁呢個位咧，我哋都會 mark 翻俾承建商睇下佢會唔會去跟進，因為其實有理由相信佢全處都會咁做。但係講翻個掣咧，其實個掣喺度。我哋到時會睇翻個 layout plan， 我哋再同大家傾下究竟呢個掣喺呢度好啲定廚房好啲啦。咁但係呢度就一定係移開嘅。咁但係防水嗰度咧就出咗一個比較明顯嘅缺失啦。嗱，好啦，頭先都講到啦，我哋擠一個所謂嘅示範單位咧，我哋通常作為一個則師咧，都會擠一個叫 furniture layout， 即係擠一啲家私落去，就話翻俾大家聽，其實要點樣擺嘅。嗱，我哋而家首先睇第一個 option 先。嗱，第一個 option 咧，其實你會見到我哋擠咗一個 standard 嘅 double size 喺主人房，即係一個 single 嘅床就擺咗喺嗰個客房。嗱，你會見到其實呢個單位對於實用性同埋人性化裏邊咧，就出現咗一個比較大嘅問題，就係好似本身香港裏邊咧，永遠默認咗其實主人房嗰張雙人床瞓入邊嗰個咧要爬出去噶啦。咁你亦都見到咧，其實個廳咧，你一定要擺一張好細嘅餐台同埋一啲我哋叫做反起嘅接台咧。咁其實你個單位咧先能夠正式可以攞嚟食飯嘅，否則咧而家現時咧好盛行咧就一張好大嘅梳化，就一個可以移動升高嘅茶幾咧就坐喺個梳化度食飯睇電視。咁其實咧對於而家時興嘅話，或者兩夫婦冇小朋友嚟講咧，就實用性比較高啦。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萬一有小朋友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哋就衍生咗第二個 option 出嚟啦。嗱，第二個 option 係咩咧？第二個 option 你會見到我哋擠咗 queen size 嘅床喺主人房，但係喺客房嗰度咧，其實我哋擠咗張雙人床。咁其實當你有小朋友或者有 guest 嘅時候咧，其實有機會係兩個一齊嚟去參觀你個單位啦，或者你個仔女嘅時候有男女朋友噶嘛。你會發現一樣嘢都係人性化問題啦。你個仔女咧，其實當你擠咗張雙人床之後咧，你已經係擠唔到台噶啦，你只能夠擠到個好細嘅櫃，而落床位係非常之窄。咁去到頭先出翻客廳啦，頭先都講啦，如果你擠張4人嘅台去一齊食飯咧，其實基本上就唔可能噶啦，一定要擺一張2人嘅細台加接台，你先可以處理到。
咁所以其實而家今時今日咧，我頭先喺我哋驗樓都講啦，開則嗰度咧，其實而家好似默認咗永遠客房係2.1米或者2.05米啦。2.05米乘2.05米或者2.1米乘2.1米，繼而就去改，就即係叫做調校個主人房嘅 size。其實喺而家所有樓盤裏面咧嘅人性化即係非常之低，因為你永遠而家所有新盤咧個客房都係呢個 size 㗎，你冇得變嘅。好似咧焗住咗你一定要當你個朋友啦或者個仔女有女朋友嘅時候咧，就要焗你出去住㗎啦。咁反而主人房咧亦都比較得意，就係當你作為一個父母啦，其實可能都比較多雜物㗎嘛。咁你個即係淨係得一個好細嘅距離或者個長度做到個衣櫃嘅時候咧，其實收納嘅情況咧就喺而家所有新盤都出現一個好大嘅問題。咁所以其實我哋做呢兩個 option 嘅家私嘅 layout 出嚟俾大家睇，係發現啲咩咧？其實而家去到今時今日嘅新盤嘅人性化係非常之低，而實用率其實都係非常之低，因為當你真係住入去嘅時候咧，你連收納嘅地方都冇㗎。好，咁我哋啱啱就進行咗成個檢查驗樓，見到好多紙仔啦，同埋廁所嘅測試啦。嗱，首先幾樣嘢比較重要嘅，我哋就係講重要嘅啦。油漆同有漬我哋唔講啦。嗱，首先睇個廚房先，比較緊要嘅一樣嘢就係而家嗰個手工上嘅問題咧，你要見到其實個櫃同埋個 counter top 咧係完全唔對嘅，同埋已經係個 counter top 縮咗入去。而個櫃係突咗出嚟，咁呢個其實喺個設計上面或者施工上面咧，應該出咗某一定嘅程度嘅誤差啦，就係指因為正常咧就個 counter top 應該出啲㗎。咁另外仲有啲罅問題，洗衣機同埋個星盤我哋都試過晒㗎啦。咁呢啲罅啊咁樣問題，咁就等佢哋整啦。咁啊，另外一個比較大嘅問題就係大家睇翻個露台啦。嗱，我哋倒咗水落去咧試咗啦，咁亦都一個時間啦。你會見到其實咧喺個尾位嗰度咧，正如我哋之前咁講啦，佢有個 ponting 喺度，而啲水係走唔到嘅。咁即係其實頭先都講有理由相信入邊嗰個位咧，其實除咗啲泥頭啊泥屎喺塞晒入邊咧，佢個企閘都做去水去得唔好。咁到時其實佢哋要相對要執翻收先可以處理到啦。咁咧跟住再睇廁所咯嗱，廁所啦，咁其實我哋試晒成個防水層啦，做咗紅外線濕度，暫時應該係見唔到有問題。咁但係喺個手工上面咧，見得比較都差劣，就係有啲甩色啊，同埋嗰啲我哋去水位彈口嗰個位咧，其實係唔 work 嘅。咁但係咧又唔知點解啦，可能係因為慳水嘅原因啦，花灑全部都係好弱嘅。咁可能因為啲慳水嘅條例，佢哋用一啲新嘅慳水花灑。咁但係喺我哋叫做中國人嚟講咧，其實呢啲花灑其實唔係好啱用。咁但係呢個係 function 上嘅嘢。咁而去水咧，個企缸個去水比較好啲，個地下個去水，正如頭先咁講，因為啲瓦仔太大啊，所以其實佢去水始終係比較慢，但係就冇防水嘅問題。咁跟住去到呢個位啦，其實就見到個房裏面咧，其實就崩花爛裂啊、有漬嗰啲都係好基本啦。咁我哋唔細講咧，我哋就再去主人房。咁主人房係就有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啦。咁咩叫嚴重嘅問題咧？其實在咗呢個房之後咧，除咗啲崩花爛裂之後咧，大家望一望樓上，咁喺呢個正嘅地方咧，就有一個正方形嘅裂痕。咁個裂痕係咩咧？個裂痕咧，其實有理由相信就係以前應該係做緊工程嘅時候咧，有一條垃圾槽就直落，所以其實啲建築商就會收咗呢個正方形，最尾先放翻或者叫消化翻呢個窿。咁但係最大嘅問題咧，就係整嘅時候整得唔好喎，喺呢度。咁整得唔好嘅時候咧，個正方形嘅裂痕咧不斷咁重複發生。咁我哋會同翻個業主講咧，希望佢哋咧就同翻一個發展商同埋個承建商講，如果補呢個窿嘅時候咧，佢哋需要係釘翻個雞仔網，跟住再上個油再油翻，先可以唔會再重複有呢個裂痕。否則咧，佢每一次油完咧，只要開冷氣啊收一收水咧，佢裏面都會出咗呢個裂痕㗎。嗱，另外咧就係嚟到睇翻呢度啦。咁其實撞 curtain wall 咧就發現到有水漬嘅問題。咁有水漬嘅問題咧，就應該有理由相信係應該個 curtain wall 有漏過水啦，但係就比較輕微。但係佢都要執嘅，因為我哋喺出邊都見到咧個 curtain wall 咧就好似我哋之前嗰啲 case 咁，因為可能啲膠啊或者嗰啲問題咧就引致到個 curtain wall 漏水。咁呢個其實都比較嚴重嘅，因為 curtain wall 一定係要做吊船去整啦，咁希望佢哋承建商就會揾翻一個合適嘅人去處理。咁呢度其餘嘅崩花裂你就唔講啦，其實就唔相對係比較 OK 嘅。咁其餘咧，譬如啲鎖啊、鬆啊嗰啲情況都有啲顯著啦，同埋比較鬆。咁整體上咧，其實成個盤嚟講咧，我哋都可以覺得比較好嘅。
我哋都可能，如果我哋真係有個評分標準，可能咧係75分到啦，因為始終佢有其他嘢係啲設計上嘅問題，就唔係業主或者手工嘅問題。咁所以咧，我哋之後咧其實都會俾翻個報告翻個業主啦，跟住同翻個承建商快啲執收。嗱，今次就係一個好人性化同埋好 function 咁去做一個驗樓。咁希望大家如果其餘對於有新盤嘅問題或者有新盤想揾我哋驗咧，隨時可以聯絡我哋。